都送上嚟嘅甜薄撐啦嚇。咁睇上去唔算好油膩，其實我好怕好油膩嘅食呢個，好少點嘅。但係今日唔會，我中間會有啲燕麥嘅。因為佢嗰啲腸粉皮咧薄到。通常去食腸粉都係幾種咧欣賞，第一個嗰啲肉啦，肉係嘅餡料啦，最好就唔好落肉片啦。咁啊，第二個咧就係個腸粉啦，最好就係石磨嘅，即係好似呢個鳳爪排骨都嚟埋啦。最貴呢個啦。最貴呢個廿幾。呢個係25，唔係25，嗯。11蚊。呢個就係特產四洲紫菜。呢啲就要原味啊！有咩味啊？原味、辣味、芥辣同埋番茄，芥辣啦。嗯。係啊。嗰啲肥牛係。呢啲都可以啦。呢個可以，上次買過一次好韌啊。肥牛。啊！呢啲一定唔韌嘅，可以啊。啊，撈晒。你要睇佢有冇筋啊嘛，有啲有筋嘅。呢個冇啩。金沙洲啊，咁啊由呢度過去金沙洲飲茶。如果你坐地鐵係地鐵嘅6號線啊，金沙洲係一個島嚟嘅。金沙洲出嚟已經塞。金沙洲出嚟啊，好塞車。我哋而家係反方向，嗱佢係對面塞車，對面啊超塞車啊，呢邊啊冇塞。一路塞到去天河。係啊，塞到去天河嘅呢啲。但係金沙洲就好靚嘅，即係佢喺個島啊嘛，咁啊中意啲小島生活啊，咁啊可以考慮下金沙洲嘅。呢度進入咗金沙洲啦，咁就過咗條橋咋。咁啊地鐵啊喺度，沙貝站啊呢個係，佢就係過咗條橋，咁啊到噶啦。呢個島係屬於佛山同埋廣州共同管理嘅，好多人都應該唔知金沙洲係咩地方。荔灣嗰啲應該知啊，荔灣，如果你喺荔灣嘅，咁啊有祖先嘅，咁以前係過嚟呢邊拜山嘅，咁後期佢就一路開發晒，成個島開發晒，變成樓盤。嗱咁啊，前邊就係江邊，呢邊係環境係靚。就係最大嘅問題就係喺島入邊咯。舅父咪去嗰度，佢喺嗰度呢一欄充電咯。哦，起到好多樓啊！佢係。嗱，呢邊啊江邊啦。舅父就喺對面充電啊，我都認得。嗱，江邊，好正啊！江邊。其實咧，金沙洲配套幾齊全嘅。係啊。人太多同埋出入嗰條路太少啦，冇辦法。包括廣州咧，咪搞過一排嗰啲經濟適用房啊，即係類似香港嗰啲公屋啊，公屋同居屋嗰種，都係喺呢邊。嗱，呢度就係海邊啦。地鐵啊，上邊。江邊，地鐵啊，上邊。上邊係地鐵有線。啊，呢條啊地鐵線啊，6號線。中意島民生活喺呢邊，呢度係一個大嘅島嚟嘅，佢係比較舒服嘅。咁啊，2/3都係屬於佛山嘅，有1/3係屬於廣州嘅。我哋而家去飲茶嗰個地方係屬於佛山。係啦係啦，反正呢度就係啦，嗰邊係屬於黃岐噶啦，我哋而家去緊嗰邊啦。恒大綠洲呢啲一線光景盤，旁邊可能應該係仲有條地鐵嘅。我哋今日嚟呢度飲茶。右邊呢度。係啦，金色呢棟啊。
咁啊，依邊應該係南海啊，屬於冇咩具體嘅交界線嘅。係啊，反正就喺個島入邊。嚟到呢度啦，但係好似有冇啲飲茶㗎黑媽媽啊咁嘅？又有阿叔叔嚟㗎噃。睇過入去睇咗先啦，啲疑慮啊解開咗啦嚇，即係驚冇位啊兩個。好，你原來咧係有茶飲嘅，仲幾熱鬧下咁嘅喎。我哋揾到座位啦嚇，幾驚冇茶飲啊，不過唔怕嘅。呢度唔係啊，係呢個金沙洲咧，因為有好多以前喺廣州住嗰啲人搬咗過嚟㗎，所以咧一定有茶飲㗎。又講下古仔啦。我舅父而家就喺度住㗎啦。咁啊同佢幾個朋友咁啊夾份租咗地方住。呢幾個朋友全部都係即係嗰啲細路仔出咗國啊咁樣，豬朋狗友啊，真係豬朋狗友。以前住邊度啊？住德政路啊、中山六路啊嗰啲啊。咁所以咧，佢哋又搬咗過嚟呢邊，幾個豬朋狗友。不過我舅父個仔都係喺多倫多啊，人哋個仔又喺美國啊，咁嗰啲咁咯。咁幾個豬朋狗友好開心嗰啲生活，睇見佢哋平時咧咁啊，我舅父唔中意飲茶嘅，即係瞓晏啲啊，咁啊揸架車周圍行下咁咯。呢度咧配套設施係幾足嘅，譬如我先頭所講充電樁啊，喺路邊又有，呢個第一。第二，其實離開金沙洲咧就會塞車，但係其實金沙洲裏邊咧唔係話塞得好駭人聽聞嘅，但係離開就塞得好犀利啊！譬如好似先頭我哋揸車經過見到，我呢邊有冇影啊？我哋通常嚟咧就要上內環路㗎，咁即係喺63層嗰度一上內環路咧，見到嗰啲車龍咧一路排，應該去緊天河嗰個方向㗎，一路行到嚟呢度，落咗橋先見到個尾。一路排到去天河，好恐怖㗎！好恐怖啊！呢度住咗好多人。住好多人㗎。廣州啲經適房都喺呢度。係啊，咁啊，因為曾經有一段時間咧，經濟適用房啊，即係咩咧？即係好似有少少公屋或者居屋咁樣香港嘅。冇香港咁咩咯？冇咁多，就做過一段時間。咁然之後咧就所以好多人搬咗過嚟呢度住，都係老廣州，咁啊唔會飲唔到茶。眼花繚亂讀餐牌時間，因為佢哋係有特價嘅，特價點心是一特價。唔係呢個喎，呢度。今日星期二，陳皮牛肉丸11蚊。不過咧好多點心都係冇圖片嘅，脆皮馬蹄糕。早幾日咧我仲喉嚨痛，同埋有2聲咳，今日就好翻啲，就可以啊。百香果布甸、蘿蔔糕，其實呢啲都可以啊。咁啊，仲係飲茶唔係即係一定係要有個主食咁，主食嘅通常嘅一係就腸粉啦，一係就雲吞麵啦。咁咧，如果係肚餓啲啊，可以再加個粥咯。咁啊，粥咧我哋又冇點到，我點咗個豬肉腸粉，石磨嘅，佢標榜係呢個有石磨嘅。OK， 仲有小米糕，其實都可以啊，因為有啲其他粗糧啊、長者啊喜歡食呢啲，冇錯，呢啲米太精嘅話其實唔好㗎嚇，食下啲粗糧啊咁樣對身體有益咯。桂花蛋散都可以啊嚇，鹹煎餅、鹹水果，呢度有鹹水果咯。嗰日食嗰個鹹水果。係，仲有芝士焗台山粽啊！哇，如果冇芝士其實可以試下，不過有芝士唔好啊，太 heavy 唔係太新穎嘅。即係講起新穎咧，呢邊仲有啊，其實人哋先要11點開始嘅。係咩？係啊，原先我哋諗住點呢個嘅，老婆睇唔清，以為朝頭早有飲茶有呢啲，咁啊好新奇啊，想試下蒸蝦，我都話非常之好。但係原先咧上邊寫住11點鐘開始嘅，咁啊諗過第二樣啦。之外仲有辣米線銀針粉都有喎。仲有蔬菜啦、炒麵啦，呢邊就係鳳爪啦，係啊，點個甜嘅啦，馬拉糕，薄餐，倫教糕，參湯浸蝦餃，甜薄餐、鹹薄餐，甜薄餐好啊，甜薄餐同埋鹹肉粽，鹹肉粽嘅有一個腸粉咯喎，腸粉，蘿蔔糕。牛肉丸得3樣嘢啫喎，夠你食定夠我食咧？你睇下先啦，得3樣嘢啫喎。
通常咧，我哋飲茶咧都係咁樣分配嘅，即係一個主食啦。如果係我啲好似頭講嘛，叫個粥咯，或者一個甜嘅，再加個點心，通常咧咩蝦餃啊、燒賣嗰種咁樣嘅配搭嚟嘅。揀咩好啊？沙洲最初咧就99年嗰陣開始規劃嘅，99年好早啊嚇。咁03年咧就諗住做成一個低密度嘅住宅社區咁嘅，因為呢度實在比較大嘅。咁最初就諗住同佛山一齊開發嘅。其實冇咩人嘅早期。早期係冇咩人，早期咧據說咧呢度得3萬人居住嘅啫。大家估下依家有幾多人居住？咪就係白沙村啊，黃岐嗰啲。依家就有足足有30萬人喺度居住，咁啊大多數咧都係廣州人，廣州人咧搬過嚟呢度知。廣州同佛山。廣州、佛山都有，以廣州人嘅，因為點解咧？平啊嘛，翻去廣州市區又方便。環境比較環境亦都比較靚，因為有江邊。咁啊當然啦，呢度房地產開發商亦都有啲比較高端嘅，咁價錢都唔平嘅。一路開發到依家，咁事實上咧，曾經好長一段時間呢度被稱之為孤島啊。咁但係咧，即係始終市政府致力於發展金沙洲啊嘛。咁咧就不斷未停過咁樣起嗰啲出去島外邊嘅路啦。咁啊，包括可能會有地鐵啦，甚至乎有電雞嘅車道啦咁嘅。咁啊，地鐵咧而家有2條線路㗎，6號線同埋12號線，總站都係喺呢度嘅。哦，我哋嘅腸粉到咗啦，好靚咁喎，石磨嘅。係同上次嗰間一樣咯。係。嗱，通常咧佢係石磨咧，我就會同大家講係石磨嘅；唔係嘅話咧，我就唔講嘅啫嚇。好軟熟嘅。預製唔到嘅咧，咁軟嘅。腸粉好難嘅。有，但唔多咯。其實唔會慳好多成本咯。你睇下超市入邊嗰啲咪嗰啲叮嗰啲腸粉咯嚇。唔係咁嘅咧，人哋好。係。以前冇咁容易食得到，去飲茶都係叮嗰啲腸粉嘅食。真係爭啲，好香花生油，老婆講緊。嗰啲皮唔係嗰種淺色嘅，同埋透明嘅，同埋會黐住噶嘛。嗰啲肉咧唔係肉片嚟噶嘛。嗰啲真係特別滑嘅。而且佢標榜咧嗰個豬肉咧叫做原生態豬肉，係咪？係啊。原生態嘅，嗰啲土豬肉嚟，睇下佢嗰啲腸粉皮咧，薄到。通常佢食腸粉都係幾種咧欣賞，第一個嗰啲肉啦，肉係嘅餡料啦，最好就唔好落肉片啦。咁啊，第二個咧就係個腸粉啊，最好就係石磨嘅，即係好似呢一個咁。啲花生油啊香，係。但係而家如果豉油咧，再鹹多啲咁多嘢，非常之好嘅，因為甜口。啱啊！朝頭早唔好食咁鹹，都啱嘅。咁呢度老婆先頭講緊喺我食緊腸嘅時候啦，最大問題就真係塞車啦。但係你反方向係完全唔塞嘅。係啊，好似我哋先頭嚟咁幾暢順啊，暢順到我都唔係好慣咁啊。因為啲人出晒。係啊，今日影片之前一晚咧，咁我去芳村。跟住就翻過嚟，經過見到就翻金沙洲嗰條路啊，塞到喊。係啊！啲人放工翻翻屋企啊嘛。朝頭早咧，就出島就塞。係。到晚黑咧就入島塞。島民咧，咁同埋咧，曾經有好長一段時間咧，叫廣佛同城嘅呢個概念啊。而家同㗎啦，但係咧，如果講到試點咧，就係其實金沙洲開始，因為冇界限，你揾唔到嗰條線喺邊嘅。好似我哋今日呢度飲茶咁。係啊。其實呢度係屬於佛山南海嘅，但其實你好難分辨得到邊條線咧。嗱，譬如你喺芳村或者咩都會有個牌啊，咩佛山歡迎你。係啊。條界限或者經過邊條路。咁啊，如果廣州嘅話咧，呢度係屬於白雲區嘅嚇。呢個屬於黃岐。至於我哋而家飲緊茶呢度係屬於黃岐嘅建設大道1號。但係其實咧，呢度如果咧我哋要喺陳家祠過嚟呢度咧，
47分鐘睇好耐，其實咧有好大段都係行路嘅。我哋以地鐵站為準嘅話咧，其實就係47分鐘再減翻步行嗰24分鐘，其實就20零分鐘咧，你就可以由陳家祠地鐵站啊一路坐，仲要兜遠咗㗎啦噃，兜到文化公園咁樣穿過嚟嘅。咁其實都係20分鐘左右嘅啫。咁如果咧你喺黃沙嘅話咧，其實仲快嘅。冇錯啦，黃沙係仲快㗎。佢因為都係屬於6號線啊，過到嚟呢度咧10零分鐘㗎啦。咁當然啦，唔係嚟到而家我哋而家呢個位置啊，係去到6號線地鐵站嗰度。咁你入得到嚟金沙洲啊，我再用你嘅方法去你想去嘅地方咯嚇。呢度咧，如果你係退休生活咧，其實都係唔錯。至於你話打工咁，事實上咧呢度啲屋咧係真係比老城區嗰啲咧性價比係會高，因為通常你可能會喺西關住嗰啲舊屋咧，好舊，唔係太好啊。嚟呢度住嘅好處咧，就係起碼都有電梯啊，最起碼啦，有小區管理啊。老城區嗰啲咧，尤其佢哋搬走嘅時候啊，其實環境係真係好差，而家叫好翻啲咁多嘅。咁但係始終都係清朝嘅屋、民國嘅屋，你冇辦法㗎。清朝嘅屋，你而家係咪？哇！一出嚟啊，一嚟到呢度就望住個江，係嘛？咁啊，唯一一樣唔好就係塞車。係啊，島上冇辦法。咁但係你就可以擁有一架車。咁啊，除非你話養車又平嘅啫，呢度。係呢度養車好平喎！你睇下我舅父就知嘅，咁中意點停俾佢。中意停喺人哋門口，停喺人哋門口，跟住充電又平。佢話6毫幾7毫子嘅夜晚黑嚟充，就喺路邊充啫嘛。如果你你話越秀咁樣，冇嘅1000幾蚊停車位咁，你話煩到你搞。係啊，又冇得，即係你太貴嗰邊。係啊，800蚊一個月啊，要託晒關係咁先有嘅，一交半年錢先有嘅。都送上嚟嘅田薄撐啦嚇。咁睇上去唔算好油膩，其實我好怕好油膩嘅食呢個，好少點啊。但係今日唔會，我中間會有啲燕麥嘅，試下個田薄撐先。佢中午都有㗎，你落手啦嚇。中午就係大份啲。佢呢啲唔係預製㗎啦，係嘛？有少少似細個食到嗰啲田薄撐。其實薄撐係一片開咗粉，咁啊撐喺度煎咗佢咁㗎。然之後咧，甜嗰啲就捲起身咯，擺啲糖啊、椰子蓉啊、花生蓉啊咁樣嗰啲，又唔會係甜到好離譜，唯獨就係食嗰陣咧就會有啲碎碎跌出嚟，佢椰子蓉放得夠多，好香。好香啊！係。任油喎。哇！呢個可以啊。係啊。暫時食嘅全部都可以。我繼續食埋呢個先，呢個幾好，真係幾好。爆牛肉丸都送埋嚟嘅，有4粒嘅喎。呢個會唔會係喼汁咧？喼汁啊嗱，我做到好細啊，配埋喼汁。咁下邊仲有啲腐皮啦，非常好。不過咧呢度等一等先嚇，啱啱蒸好，太熱啦。咧嚟到呢度就係睇下手提電話，以前係睇報紙嘅，咁依家咧就飲下茶，睇手機咁樣。即係譬如你好似人哋阿伯咁樣，你譬如你係唔中意同人傾偈嘅，咪自己一個人一張台。係。中意同人傾偈咪就約埋啲老友咯，老友喺度。好似我舅父咁啊，湊孫咪抱埋個孫嚟咯，帶佢周圍行下咁。係啊。中意去旅行嘅咁咪同啲老友傾下旅行經咯。後年鳳爪排骨都嚟埋啦。最貴呢個啦。最貴呢個20幾。呢個係25，唔係25。25，11蚊，呢個就係邊個開始試起咧？牛肉球先啦，不如又睇下嗰個係咪喼汁啊？都幾好喎。係啊。同埋咧，價錢唔貴，坐得好闊落，好舒服。佢係啊，都係最貴都係20零蚊啦。係啊，呢度好闊落㗎，咁啊，最初我哋嚟到見到，死有冇得飲啊？老婆話。樓下咁多電雞應該有嘅。要睇有冇電雞。喺金沙洲咧，你有部電雞出行咧就方便好多㗎。廣州都係啱。係咯，有牛肉味喎。
仲要已經係特價嚟㗎咯喎嚇。嗰個腸粉成嗰個。係啊，食完個腸粉已經飽。因為仲有呢嚿咧。食埋嗰嚿都好大嚿嗰個。食唔晒啊！你諗下。嗯。有一啲咧，我睇過人哋加拿大，住喺加拿大。嗯。咁啊，你啲腸粉咧都唔夠呢度，梗係唔夠廣州嘅。嗯。畢竟係粵菜嘅發源地。嗯。咁啊喺屋企整嘅，你整唔到嗰種味。哦。佢買腸粉機，買埋啲腸粉粉，整唔到。老婆意思知咩咧？有啲廣州人去咗加拿大，心心念念掛住廣州腸粉。咁咪自己落手咯，只能夠。係啊，其他譬如牛肉丸其實都做得到嘅，我相信。好難，你未學過你真係唔得。唔係，但係呢個唔重要，重要係腸粉一定做唔到。腸粉加拿大旅居加拿大啲廣州人咁啊掛住廣州啲腸粉啊，自己整腸粉喎。你哋有冇試過？你肯定嘅，你出到去你冇咁多粵菜，你肯定要自己。嗰陣我哋疫情嗰陣出唔到街都試過啦，佢試過啦。個女試過。係啊，個女試過，咪整完出嚟。嗰個平底鑊嚟煎咯。狗都不吃啊！咁啊唔係嘅，未知嘅嚇。嗰個冇嗰陣真係冇得食嘅。哇！試下你哋。嗯，呢個排骨好啊。下次我要過嚟飲下。佢唔會有好難以接受嘅味道啦。25雙皮。嗯，講好嗰個排骨啦嚇，啲骨咧又係大嚿㗎啦，又唔係幼嗰種骨，即係排骨就係骨排上邊嗰啲骨邊嗰啲肉啫嘛。人哋講明都係用好豬。嗯。有冇睇到喺度？啲調味又幾好。農家散養黑。又唔會太肥，又唔會唔肥。明關於肉類嗰啲仲有個芋頭。肉香味。嗯，腸粉都好有肉香味嘅喎。排骨幾好㗎。呢個排骨幾好。要有肥嗰啲排骨先靚。又唔會太肥喎。咁啊，太瘦嗰啲啊，攞梳打。太瘦又唔得喎。唔好食。好衰嘅。咁同埋個芋頭又要好食喎。呢個再粉啲嘅原味嘅，但係都好好味嘅。即係個口咧有啲粉狀咁樣。嗯。唔錯，下次可以再嚟呢度。係啊，佢我睇佢中午嗰啲都係30零蚊一份。嗯。我哋之前咧嚟過金沙洲啊，而家就去得地方多咗，食過啲好嘢啊！乳鴿啊，最好食嘅乳鴿啊，即係中山以外啊，金沙洲食過一次。都唔係。嗰個叫咩啊？咩鴿咩啊？鴿王天下啊！咁而家我哋梗係周圍去食，就知道邊度靚。以前都成日過嘅，我哋喺江邊嗰度玩咗成日。係。記唔記得？記得，梗係去睇下。試下鳳爪。哇！幾大隻，支汁啊掛滿個鳳爪嘅，有少少油又唔好話乾爭爭油都冇嘅噃，你始終炸過㗎嘛，係咪？啊，個醬汁少少辣又唔會好辣，恰到好處，同埋炸得都可以嚇。又唔會爛晒，又唔會話唔爛，非常好。冇牙食咯，冇牙都食到，最足埋單70蚊。原來咧，除咗嗰個特價牛肉丸以外咧，其他點心仲有8折嘅喎。咁啊70蚊2個人，少量食剩。嗰個田博餐咧，攞翻去慢慢再嘆過，16蚊啫。其實就係個鳳爪排骨貴啲嘅啫嘛，其他都係好平嘅。嗯。真係好多人啊！同埋咧，而家9點半嘅都咁多人嘅，打躉咯，嚟呢度坐下咯，講下啲股票嗰啲咁啦，都係，邊度收租啊咁咯。好大，食飯都唔錯，據說。自斟自飲，同幾個老友嗱，我舅父咪就咁嘅樣，呢啲咁樣坐住喺度飲下茶，不過佢唔中意飲茶啊嘛，同啲老友。我哋就喺金色呢棟樓度飲茶。咁呢一個角落咧都係屬於佛山嘅，因為點解咧有電雞嘅？有觀眾又話喺海外可能佢哋唔係好清楚，因為佢咧有 GPS 咧感應到佢係咪喺佛山嘅。一過咗廣州咧就唔
俾行㗎啦，會關電源㗎。同埋喺呢個角度，不過睇唔到啊！我哋先由過馬路咧，對面係睇到嘅。其實前邊咧就係地鐵站嚟㗎啦。咁依家咧，我哋就去江邊行一行，叫做消食。咁啊，跟住就再揸車周圍兜下咯。好大啊，金沙洲。咁同埋都會有好多僵屍車嘅，就咁停住喺度。快嚟到江邊，哇！好闊啊個江面。對面係咩地方咧？呢度仲有條橋喎，等我查下資料先。查到啦，真係好簡單。對面咧大坦沙嚟㗎，即係坦尾島啊。咁啊，上邊呢個咧就叫廣佛大橋，叫大坦沙。大家知唔知大坦沙係咩地方？即係以前咧海角紅樓啊，游水嗰度咯。咁啊，呢度係靠近北邊嘅，游水係靠近南邊。仲會有人喺度釣魚啦，喺魚竿就咁掛住咯，好悠閒嘅生活啊！但係平時可能啲水會漲到上嚟啊嘛，個河堤邊都濕嘅。而家企緊呢個地方咧，就係屬於佛山㗎啦嚇。嗱，右邊呢度咧，先頭講過，呢個其實樓盤咧係恒大嘅。正前方嗰度金沙灣，中海金沙灣唔貴喎，價錢130萬都有交易，15,000蚊一平方咋。即係你話翻到市區，邊可能會有啊？咁當然呢個係二手價，咁當然佢亦都有貴嘅，好似呢啲咁都係2萬零蚊一平方米。你喺市區呢啲2萬幾住到好差㗎，係非常之差㗎。咁喺呢度喎，咁佢係望江嘅喎，係啊，係咪？佢係望江嘅喎，睇唔睇到？嗱，你去地鐵好近㗎嘛，一過對面坦尾島，即刻唔同晒嘅啲價錢。係啊，你係可以享受廣州嘅服務。係啊。南海嘅價格。南海嘅價格。廣州嘅服務，其實咧性價比最高就係呢種。係。你譬如你去到龍津路啊嗰啲，喂嗰啲爛屋啲2萬幾啊。咁你話仲有冇再貴啲嘅都有？咁啊，好似啲咁嘅華僑城、天鵝堡，咁啊平一倍啊度。你如果喺望江喎。嗰啲嘅基本上都4萬啊。咁嗱，你話都係仲嫌貴，救命啊！9,000蚊都有啦。哇！9,000蚊，呢個係佛山㗎啦。係上次經過好似係呢度。係啊。係嘛？嗱，佛山嘅呢啲，即係佢金白天地啊嘛。係啊係啊。上次經過啦。哦係公寓式啊，70方有55萬，即係你睇住個自己嘅荷包咯。你其實而家廣州平有平，貴有貴，真係豐儉由人3個字。廣州就係豐儉。我都唔好講話海外觀眾，我淨係講我舅父。阿舅父起碼唔使再買間屋俾個仔讀書。如果佢真係要置業，佢完全可以揀呢啲啊，啱唔啱啊？佢有廣州戶口啦，唔使靠呢啲有嘅嘢，係咪先？咁啊，啲仔大仔細界個仔都唔係唔翻嚟㗎啦。咁你梗係買呢啲好啦，咁你買200幾萬咪有錢咪得啦。好似呢啲咁200幾萬供嚟，人哋未必肯供俾你。你寧願留翻100萬去飲茶。係啊，啲錢攢住袋，成世都飲唔晒啊！係啊，嗱，啲40幾個咁。2000年幾好啊嚇！咪有啲啊9,000蚊，咪有啲啊23,000啊，呢啲咪23,000咯。睇下你望唔望江咯。係要睇你望唔望江嚇。你就係睇樓層咯，好似我啱先嗰啲萬零蚊啫嘛，低樓層嗰啲。呢度起碼都冇咁逼仄啦嚇。係啊，唔使住得太逼仄啊。我最緊要有部電雞咯，電雞係一切。嗰個佛山嘅公交車，藍色嗰部啊，前面嗰部係廣州嘅。係啊，7口板係廣州嘅，嗰隻就佛山嘅。其實住喺廣佛周邊，反為性價比高。係2樣好處都佔晒。第一，你一樣有地鐵。嗰邊係地鐵站。係啦。第二，你可以又開電雞，又有共享電雞。咁啊，第三，你停車費平。係啊。爭好遠。到城區開部電雞話撞親啊叔叔唔好啫，撞親阿姨呢度唔會啫咩？咁鬼闊條路，邊有咁多阿姨俾你撞啊？後邊嗰度仲有一間茶樓啊，金葉樓啊。因為呢度冇位，你可以去後邊有間金葉樓。反正喺廣州啊、佛山呢啲啊，而家會食。咁我哋就揸住架車周圍行下啦嚇。最啱啊！呢個恒大啊冇二手盤，我起碼查唔到。唔知係咪佢產權有問題，不過呢個唔重要啊嚇。咁另外咧，你夜晚黑咧仲可以嚟食雞煲啊！前邊就有洋山雞，正唔正？唔係呢個位置前邊。哦，
係有一條咧江邊啊，飲奶茶食哦啤酒燒烤㗎，我插到。咁啊而家朝頭早就冇人飲啦，係啊。即係啲僆仔晚黑先放工㗎嘛，係啲後生就喺晒嗰度聚集啊，飲奶茶。咁啊朝頭早就長者就喺度飲茶咯。係啊，咁你而家島上就冇咩後生嘅，走晒去翻工。嗯，而家去晒翻工。你睇啱先塞車塞到。係。喺邊啊？停車又免費。因為畢竟咧，佛山地方比較大，好多嗰啲壽司啊、炭烤啊、炭烤肉啊嗰啲牛肉店啊。後邊啊，必勝客啊咁樣。哦，呢度晚黑哇，係咩豬腳飯你睇，幾鬼多嘢食。跟住呢度仲有一間酒樓。呢邊全部係樓盤啦，10,000零蚊啦平方。係啊，即係中海嗰啲啊。因為佢屬於佛山啊嘛，佛山就平好多㗎啦。係啊。以前仲要限購嘅，你而家就唔限購㗎。又有好多酒店木竹嗰啲。停車又方便啊！停車方便啊嘛，所以點解我哋過嚟就係咁解。之前好似食乳鴿係咪呢度啊？咩電商嗰度啊？呢啲車咪就廣州有個廣字咧，其實就係廣州運營嘅公交粵 A 嘅。咁啊，然之後咧，佢就係廣佛兩邊行嘅，即係佛山公交又去廣州，廣州公交又去佛山。係。咁啊，停車咧就係500蚊一個月嘅啫呢邊。係啦，有啲更平都有聽講。我哋就嚟過呢度飲茶啦。係。咁啊，嗰啲即係好公寓咧，幾廿萬嘅公寓呢度咯。幾十萬就係呢度啦。呢度幾廿萬嘅公寓啊，40萬啊，寫出嚟。寫住都係。現樓40萬。嗰邊啊，仲有啲產業啊，關於直播嘅。有好多電雞啊！總價40萬，啲公寓好多人買呢啲啊，平啊嘛，係即係起碼係負責得到啊嘛，自己承擔得到啊嘛，買得起咪你200幾萬咁，你200幾萬啊，你供一世啊，好冇癮嘅。而且啊，作為投資嚟講唔值。係啊，嗱，你呢啲租翻出去又可以租，200幾萬啊，你收租你都收唔翻啊。你咪搏佢升值咯，只能係。冇噶啦，冇呢支歌。呢邊就係屬於大瀝啊，仲起緊，即係佛山屬於。過咗邊條路就係屬於廣州噶啦。可能呢度已經廣州噶啦嘛。我都唔係好記得咗。先睇嗰個中海金沙灣就係呢度啦。低層嘅就1萬幾蚊。係。咁啊高層啊靚啲嘅咁啊2萬零蚊。交界線。呢條路就係廣州交警。呢邊就黃岐交警，唉嗱睇。咁啊講明就係呢條就係分界線啦，應該。呢條路就係分界線啦，唉。呢邊呢啲樓可能就屬於廣州噶啦。可能係。呢度就屬於廣州噶啦。而家啲外國嘅都過嚟呢邊住。係外國商人。外國商人，非洲嗰啲特別。非裔人士。非洲。揸車都有，你睇唔睇到？揸住部保時捷啦，可能你睇唔到。我睇到啊！三元里嗰邊拆遷啦，廣州交警、黃岐交警就係呢個位置啦，呢條路。咁而家我哋就進入咗廣州嘅地區啦。呢啲就係啲小區啦，好鬼舒服嘅，佢呢邊住得。好耐未嚟過呢個吉之島啦。之前咧就要專程嚟呢度買過節嗰啲禮品翻去。嘅咁啊，依家咧就唔使啊，因為吉之島市區都有開多咗啦嘛。咁啊，今日咧就趁住過開嚟飲茶，就行下買下睇下。老城區咧就盡量就坐地鐵。係老城區坐地鐵。呢邊啊就可以開車。呢個摩托車都開得㗎。非常好啊！今日10蚊均一，咁啊應該買不少翻去㗎啦。而家好多商場都係咁㗎，寵物友好啊。個貓貓狗狗咁咪喺個籠裏邊啦。你又攞部車10蚊均一，正啦，已經有好多嘢睇啱咗啦。寵物嘅友好其實仲。上次我哋飲完茶咧，就去5號停機坪嗰個吉之島咧，咁啊嗰度真係冷清啊！呢度唔同。因為呢度你廣州、佛山都會嚟。係啊，近啊嘛。開部電雞嚟都得，嗰度開部電雞去都幾吃力啊。
好啊，賣呢個牌子喎，10蚊嘅喎。洗潔精啊？可以啊，2隻味。就嗰隻欖菊嘅。欖菊都差唔多嘅啫。虎頭牌，好似係香港嘅。南白又有。隔離咧就廣州牌子欖菊，就係中山。有贈品啊！仲有贈品添啊，送塊布贈品啦。咁啊薑味好啊，其實我中意薑味。即係薑味。係就你拎住嗰支就薑味啦。仲有雞心翅啊，10蚊，有15粒咁樣嘅細細粒嘅。仲有好多水果賣啦，都唔係話靠賣貴啊，20蚊一個蜜瓜，呢個就貴啲啦。又或者脆柿，哇咁細條咯，紅蘿蔔啊，唔使稱嘅呢啲，1蚊一條啊。平時食咯喎，我又琴日買咗就唔使買嘅。呢度全部都係水果，檸檬、蘋果，呢度啲蘋果都 OK 嘅。仲有麵啦，10蚊3包呢個韓國拉麵，好混搭。啲阿姨買咩咧就得㗎啦。阿姨買咗個呢個係鳳頭乜，仲有醋埋，係買支醋好喎喂，食餃子冇醋好難食嘅。甜醋，或者呢整豬腳薑啊！哦，佢都叫添丁啦嗬。呢隻好食啊，志美齋啫。呢隻鹹啲係嘛？甜啊夠啊，呢隻夠味啊。夠味嘛？海天㗎好食啲㗎海天。唔係，志美齋好食啊。志美齋啊！你整薑醋咩諗住？黃豆醬啊！呢度咧係好多非裔人士喺度住嘅。先頭唔知老婆影唔影到啊？有位先生仲開住部保時捷經過添。非裔人士啊？點解咧？因為生完你拆晒，哦，跟住佢哋啊四圍走啦。係，咁佢哋都要揾地方住噶嘛。咁點辦咧？梗係揾翻個近噶啦。跟住淘金嗰邊又貴啊。係啊，唔通你去東涌咩？咁鬼遠，咪就喺翻呢邊住咯。呢邊三元里過嚟話晒都係白雲區啊，嗬。哇！對鞋仲要反剔添，10蚊又抵喎，可以喎。呢個啲黑吉之島專供嘅。係咯，不如既然都10蚊啦嚇，試下佢。有一隻，又有一隻。隔離嗰個係一樣嘅啫。小黃鴨啦，易記啲小黃鴨。啲牌子嘅，平時咧用開呢隻嘅，都係10蚊嘅。洗頭水、沖涼液，呢啲係30蚊咯。哇！咁大支啊，澳寶啊，40蚊。澳寶啊！澳寶啊！澳雪啊！呢個先係澳寶，我唔知啊，一樣嘅啫係嘛？但係底下大支。係下邊嗰個咯，試下。呢啲商場又好啊，尤其而家天氣熱啊，三代同堂咁樣嚟啊，買超市行下又得，嚟到傾下偈睇下有冇咩平價嘢又得。連阿姨啊，嗰個電動輪椅都過得到嚟。即係你翻嚟生活好開心嘅，其實。物價又平，有機會翻嚟啊！係有機會翻嚟睇下。我而家出邊物價比較貴啊嘛。係。仲可以買啲糯米咁啊，自己翻去煮下粥食又得啊！中意猜麵粉，呢個麵粉咁搞笑，個名叫深圳麵粉咧。仲有賣米㗎啦。上一次我哋去吉之島買啊，有觀眾就問：嗰個刀嘜喺邊度出㗎？嗱，呢度睇到啦，深圳 ，OK， 係深圳，唔係香港。我呢度熱鬧喎，賣豬肉啊、豬骨啊、現斬啊，有啱就買咯喎。20蚊均一現斬，有呢個係香港製啦嘅公仔麵啊。後邊你唔落辣粉咪得咯，都幾好食㗎，係啊，都幾好食嘅。龍心咪就係韓國咯，不過呢隻味唔好食嘅香菇牛肉，一定係辣嗰隻先好食嘅。螺絲粉啦，搞到我又想去廣西，我好中意佢，好想去廣西行下。遲啲先，有好多牛肉丸。你琴日買嗰個牛丸好食喎，係咪就係上次喺羅涌圍買嗰個？食晒啦！牛肉丸係好大粒，咖喱魚蛋，你而家日日都賣到4號，叮嘅呢個係。煮都得嘅啫。買包潮州牛筋丸咯。牛筋丸，好牛筋丸。呢啲慢慢。
邊個10蚊均一，可以咧。你擺喺雪櫃冇嘢冇肉食嗰陣攞佢出嚟烚攞包咁嘅啫。係啊，呢個好過呢個。呢隻有幾重？150克嘅。150克，下邊嗰個係320克，即係一樣咯。呢個都有啦，蟹黃麵啊，嗰啲以前咧潮汕啊、汕頭啊、潮州啊嗰啲同事啊，見到佢係兩眼發光嘅。咁佢唔係有蟹肉喺裏邊嘅嚇。如果去到潮州嗰邊咧，有啲小食店咧都會攞佢嚟做麵底嘅。食過腸仔，既然咁耐未食過，食下咧。嗰啲冇益嘅嘢。係冇益嘅。冇益嘅嘢啊！萬威客啦，買翻係嘛？有呢啲細條嘅。腸仔早幾日先食過，不過好耐冇買過。細條好食啊，係嘛？呢隻。哦，呢隻都可以，我唔係好中意好粗嗰啲啊，佢裏邊好多澱粉嘅。呢隻10蚊啊！一樣嘅。呢個240。啊。一樣㗎。一樣嘅。一樣嘅，買包呢啲咯。好。哦。20蚊，20蚊一包。咩啊？做咩整埋呢啲？可能做埋啩。好似唔拉唔。或者係咧，我唔知啊。我全部都買晒，全部買晒呢啲幾嘢。午餐肉。午餐肉定係腸仔？腸仔，梗係腸仔好啦。均一咧，你就會放下防備嘅，話10蚊咁平，買下又多啲，買又多啲，好嘅咁樣係。呢個係軟糖啊，好甜嘅呢個。又或者四洲紫菜啦，汕頭特產四洲紫菜。要邊隻？要原味啊！有咩味啊？原味、辣味、芥辣同埋番茄。芥辣啦。芥辣。嗯。又有10蚊2包係嘛？你唔好食啊！哦，咁你買咗梗係食啦。我哋又買埋晒呢啲。係。唉，要嚟到咁遠先至有吉之島。最衰我哋又唔該曬，唔該。你成日去中華廣場啊，嗰啲以前都有吉之島，後尾變咗百佳咧，而家都變晒嗰個咩話半東來。最憎嗰間。一個嗰間，一個嗰個叫咩啊？華潤。哦。華潤都好啲，起碼都就係廣東人嘅嚇。都係麻麻地嘅，得個貴字。係，中意嚟翻呢啲咯。即係啲超市。吉之島啊，或者係山姆都 OK 嘅，有啲特色先得㗎嘛。得個死貴嘅嗰啲。好似茶樓咁，總係會有1-2樣嘢咧係特價咁啊，氹下你入去㗎嘛。好似呢度咁啊，有壽司咯，就哇好多牛奶賣。而家呢個時間開始有2餸飯啦，咁啊俾你揀咯，揀2個味道咁就得㗎啦。再唔夠你可以揀隻雞啊，揀啲雞髀、炸雞髀翻去咯。我睇嗰啲博主咧喺日本咧收工咧就係咁嘅，邊樣平就買邊樣翻去食。佢哋都係買吉之島。係啊，大雞髀啦，15蚊2個，鴨髀啊，魚都有。糖醋魚嘅叫40幾蚊，松子魚42。10蚊均一，果然不錯啊！大家都趁住今日就過嚟買，仲有酸牛奶。係黃包，搞啊咩嘢？啊，你話即係預唔預製就係呢種啫嘛。佢係連腸粉都有咯。有好多啊，燒賣。即係你唔係個個都去飲茶㗎嘛。早起身咁點辦咧？問你。同埋咧，佢比較賺錢啊！呢啲嘅，你估真係佢嗰個廣州酒家有幾間？總店都未開。仲有賣月餅。係啊，月餅咯。仲有呢個啦，各位海外嘅網友，你哋有冇食過呢隻餃子咧？應該外邊好多嘅，留言話俾我聽。我哋呢個就平啦，香港都平啦，但而家內地平翻啊，19蚊9一條。都算合理嘅，咁啊梗係冇海外平啦。呢個10蚊5罐，就決定買10蚊5罐，15蚊。係。咁呢個係好低量嘅酒精，好低嘅。咁仲有呢個咧，嗱，之前一集咧同大家講過。有冇啲好飲嘅啤酒？
你想飲啤酒咩？飲完要瞓覺喎。冇啦，都係都係菠蘿啤啱我哋。係啊，嗱呢個咯，珠海，珠江，仲有檸檬茶，呢個太甜啦，都好甜嘅。同埋仲有好多飲品啊，非常之多，烏龍茶啊、麥茶啊呢啲，其實呢啲都係內地生產嘅，有啲好似係江門嘅，如果我冇記錯嘅話就天津啊，睇唔到。有呢啲係嗰啲果味汽水啊，呢啲就係無糖嘅，呢個有酒精嘅，邊呢啲就係都有酒精嘅。吉之島啊多呢啲嘅，上邊全部都係。有啲係國產，呢個係國產嘅，可能授權咗啊。個樣幾似廣州人的汽水，10蚊3支。呢個啊喺公司對面嗰個平價超市啊，2蚊1支。嗰個好平。又係10蚊，平時好似賣16、7蚊咁嘅，好似。買派翻去啦，係啊！牛奶或者黑朱古力，買2隻味。買2隻味。呢個係牛奶咯，10蚊嘅。唔要牛奶，我要最黑嘅。呢個咯，呢個。委內瑞拉豆豆。可。呢個夠。會唔會食咗瞓唔着覺嘅？你要睇佢呢度有冇可液塊。有冇啊咁？梗係有啦。代可嗰支就人工做出嚟。人工朱古力嗰啲叫。呢個就真係可豆。呢個好啦。呢啲好食。買翻去俾個侄女啊！買啦，係我哋個女又唔食噶啦。買呢個。你睇下邊個？佢有啲係男仔，有啲係女仔啊！佢呢啲有玩具啊！係有得食。有得食有得玩。20蚊啊！有得食有得玩。平時買一個係10蚊。15都試過以前。係啊，你個女最初嗰陣，一放學成日扭呢啲嘢㗎。係咩？嗰時啊，買臭蛋啊！買臭蛋嘅買呢啲奇趣蛋。意麵哇你啊！謝大廚，謝霆鋒嗰隻，佢仲要俾埋咩喎？睇下俾埋醬喎。即係佢溝好晒，翻去煮熟佢撈啊得啦，係嘛？係啊。20蚊，黑椒牛肉意大利麵，要唔要？大醬包，試下啦。大廚啊！呢個意麵好少㗎咋。咁你咪再加其他嗰啲意麵咯。意粉得個110克咋。哦，有咁多醬嘅，哇！我哋都係等人少啲，翻嚟呢度買啲豬肉啊，多人啦，冇得慢慢揀。你喺呢度慢慢揀咯。我睇住架車喺你哋嗰度嘅吉之島會唔會咁樣賣豬肉嘅？相信唔會咯。帶大家睇下呢個粟米油啦，刀麥香港牌子啦，佢係深圳市喎，而且佢冇講明係原材料係嚟自哪裏嘅？豬頸肉係嘛？好，20蚊，梗係要啦。牛肋條又有啦。牛肋條。乜就係平時食烤肉嗰啲咯？進口牛肋條，但係佢冇寫邊度進口。巴西我睇到啦，買好多巴西嘢喎，我哋而家。60蚊一斤。呢個係新西蘭嘅牛腩。啲大豆又買巴西嘅，牛肉又買巴西嘅，但係踢波冇人哋巴西咁叻喎。食嘅齊哈爾，佢係撈好咗嗰啲牛肉嚟㗎，係一種風味嘅齊哈爾風味，有肉丸啦、肉片啦，全部都包裝好嘅，仲有啲串添。又或者，呢個上次好似買過呢個係咪？佢撈好嗰啲，係啊，嗰啲肥牛，係呢啲都可以啦。呢個可以，上次買過一次好韌啊。肥牛。呢啲一定唔韌嘅，可以啊。撈好晒。你要睇佢有冇筋啊嘛，有啲有筋嘅。呢個冇啩？
60蚊一斤，嗯佢話撈好味嗰啲，嗯即係有時喺屋企你想食烤肉用呢啲。嗯，係啊，我話韌咁咪呢個咯，有骨啊肥牛算咧，或者係呢啲啖啖肉，啖啖肉，實唔韌得啦呢啲。牛仔骨好韌㗎，可以，又食過一次嘅。喺酒樓食一隻定兩隻？呢度一隻嚟咯，嘅咋？如果喺酒樓食28蚊一隻鬼咁靚。係仲賺埋俾你嘅，係，因為但係酒樓就係得嗰個特價嘛。係其他就即係佢唔原價。賺錢㗎嗰個菜。咁啊仲有雞啊，呢啲啊半隻雞啊19蚊9嘅，要補充營養買一盒翻咁咪煲湯啦，又有得食。好似呢啲咁啊，雞我麻麻呢度呢啲雞，係我中意市場嗰啲雞市場嗰啲咧。雞。呢個買過幾次啊？呢啲雞唔係唔好，因為市場好啲。又買齊啦，又買咗咁多啊！原先其實都唔係諗住一定會嚟嘅，買下又多啲，買下又多啲，咁啊抵買梗係買多啲嘅，而且質量有保證嘛。原先同我哋飲茶嘅時候所講啊，話好多老城區嘅人搬咗過嚟嘅。咁其實大家都睇見啦嚇，你再平都未知道話專程執嚟呢度吉之島㗎，因為外邊又唔係冇，係咪？咁講明真係好多人搬咗過嚟，攞個箱裝啦，不如又大豐收啦，仲有先頭做問卷，做問卷啊，攞咗2分鐘㗎嘛，仲有喂。係因為佢見到我哋有買嗰個出奇蛋，所以就做埋呢個係啊，問卷調查，即係買啲朱古力嗰啲咁樣。嗯，咁啊，呢隻支係咩？意大利嗰隻。係意大利，咁啊，仲有全部都係零食。係，呢度有少量肉都係零食。因為琴日買咗菜就唔使啦，仲有啲肉。咁仲有啲汽水啊，咁啊呢個就琴日喺三寶買嘅係啦係啦。平時如果你飲嘅買呢啲橙汁，你要認住呢一個。NFC，係啦，佢嘅意思即係冇其他嗰啲溝嗰啲咩添加劑啊，溝嗰冇錯啲嘢。咁啊純橙汁，嗯，咁多240蚊，係，就係咁啦。我哋準備離開金沙洲，係啦，出島啦，塞車，肯定㗎。金沙洲最唔好嘅嘢咧就係塞車。冇錯。咁如果你話喂我唔想塞車咁，你咪坐地鐵咯。嗱，呢度已經係地鐵站啦，上邊係地鐵站啦。因為地鐵嗰度全部都係電雞，咁啊停低部電雞，跟住坐地鐵咯，幾爽下噶。咁你喺島內邊咪開電雞咯，出島你咪坐地鐵咯，怕塞。但係個個都開電雞啊！你睇，佢呢度咧電雞係分開一條車道嘅，哇，都係電雞爽噶啦。梗係啦，唉，你睇塞到，已經算唔塞㗎啦。反正就係好塞車㗎呢度。因為佢右邊咧，後邊仲有一個高速路落嚟嘅，佢有一個高速路落嚟嘅，會經呢個位置。嗱，所以點解話要開電雞就係咁解？哇，真係，唉，幾鬼爽！咁啊，呢啲就係島上嘅生活啦，金沙洲島。嗱，嗰度就係大嘆沙島。地鐵就係行呢一條線嘅，呢條橋嘅。咁啊，車就行呢條橋嘅。佢入呢個島有3條定4條橋，咁啊有2條喺廣州，2條喺佛山。仲有咧，喂，你睇影下前邊。嗱，啱啱有個地鐵經過啦。前邊咧就係我哋早排啊去羅沖圍飲茶嗰度，咁就前邊咯。係啊，呢度落邊就係羅沖圍啦。係啊，呢邊咧真係好難搞啊，嗰個塞車。環境啊靚啊，你睇爽到咩咁啊環境。個海平珠江面咧好開闊嘅，就係塞車，同埋啱先嗰間茶樓咧都幾好食啊啲嘢。咁啊，你哋都可以去試下噶。反正呢度咧就我未見過佢唔塞車。大年初1、初2嗰啲咯，一樣塞。一樣塞噶。係啊。仲要佢又唔係話咩事情噶喎，就係唔知點解。日日塞車，就係因為佢係
譬如你3車道合併成1車道，咁你咪唔塞都要塞㗎啦。好難嘅，除非路況仲好過咩龍津路嗰啲㗎啦，係咪先？一樣嘅啫。一樣。呢度有個好處咧，就上去啊高速快手。如果你住喺倫敦路，你上高速你啊難啦。同埋佢一出嚟接駁內環，哪怕接內環都好啦，都係要塞車嘅。呢度落去係真茶路啊，就係飲茶嗰度啦。尋日早幾日飲茶嗰度啦，就係呢度食。係真茶路就係又係哇，係塞到。去羅涌圍就係嗰日飲茶。羅涌圍咯，又係一個塞車黑點嚟嘅。咁啊上咗嚟內環呢段就好啲啦。羅涌圍，唉，真係華為啊！攞塊地喺嗰度，我又唔係好明。華為啊！上次我哋睇呢一度咧，富力桃園啊，2萬幾咯，呢度就咁啊。金沙洲咧嗰度啊有1萬幾蚊咯。電廠嗰日樓下呢度下邊飲茶啦。係啦，我哋嗰次就喺呢度飲茶啦。嗱，咁呢啲啊，羅涌圍呢啲咁又2萬幾咯。富力嘅以前好有名嘅日樓盤。富力桃園、富力新居好啲，因為嗰度係中山八，呢個係富力咩嘢？半島好似。富力半島啊，嗰度係。好似係。呢度係2萬幾啊，咁啊金沙洲又2萬幾，咁啊你自己諗啦。咁啊，但係金沙洲有個好處咧，就係有地鐵啦。佢呢度咧你就。好遠啊！個地鐵去到西村嗰度，等於冇咁滯啊！真係要等13號線啊！呢一段就係啊，因為佢最需要行條橋啊！呢邊如果唔使行條橋仲好啲，你要行去地鐵，佢都要行一條橋。呢度落邊就係嗰個羅涌市場，羅涌圍市場，就係上嗰日買餸買牛肉丸嗰度，即係好似呢啲舊嘅，你拆咗佢就得㗎。如果俾隻成都嚟，一早就拆咗啦。你廣州有乜計啫？有冇啲錢都要俾人。又嚟到晚餐時間，今晚咧我哋係食呢啲。今朝咧喺吉之島買嘅烤肉啦，有豬頸肉，呢個係肥牛，同埋一啲腸仔以及係蝦嘅。咁中間咧呢度有一個鐵盤，哇！呢個鐵盤好刺激咁喎。佢仲有少量白飯啦，同埋蔬菜咯。要噴啲油落去先係嘛？因為啲肉咧，佢已經會有油㗎啦。其實噴少少，令到佢唔使噴。係啊，令佢冇即係第一下擺落去唔黐咁解嘅啫。炸嗰啲蝦肉。哇！好吸引啊！呢一個，咦，今晚大餐喎，啲蝦要食晒佢。食。一人一隻先啦。咁樣烤一輪食一輪，烤一輪食一輪。最大個。係。我負責開火嘅。冇法食真係。未得。呢啲係咪要燶啲咧？可以啊。蝦係最後咯，好似食嗰啲韓燒咁喎。呢個就係韓國燒肉嗰啲款嚟。買咗好耐啊！小紅嘅。又係小紅嘅。跟住咧，仲有啲紫菜，咁包住啲肉食嘅。至於依家連啲腸仔擺埋落去，哇，好靚咁喎！同埋啲肉開始變色啊，可能食得添㗎啦，都差唔多。差唔多嘅。不過佢切得咁薄咧，燶啲都唔怕嘅。即係你喺超市買呢種咧，咁人哋幫你切埋咯。手工。非常好。咁你翻到嚟啊，洗都唔使洗啊，好慳氣啊！慳功夫咯。攞個咁細嘅去包，啲牛肉食得啦嗬。我食牛肉先。我細下佢係咪？咁咪唔使點醬汁㗎啦。你中意啦。試下先啦嚇。有呢啲。試下味道先，唔好講咁多先。哇！有啲聞到啲黑椒味啦我。咁樣包住食。啤酒。好爽。仲有呢個。菠蘿啤。哇！飲咗罐㗎。你傻啊！邊有飲咗罐浸落去嘛？仲有呢個。冇咗個張紙喺香港未直接買嘅。都幾辣，我包紫菜好食喎，
即係包紫菜好食。啊，包紫菜好食喎，好有趣喎啲味道。佢辣辣地嘅紫菜。今朝又冇買生菜，買生菜攞生菜包仲好。唔使啊，嗱，將啲火生到最大，夾啲肉。即係你喺屋企可以慢慢食咯。嗰啲油咧就走咗落去下邊。我哋仲諗住計劃又去。我哋計劃去佛山食烤魚係咪？過幾日先？係啊，都要夜晚黑嘅喎。最好個天啊，快啲凍翻啦。唔係依家啲風已經開始有啲寒氣咧，等佢翻咗學咪我哋咪去咯。我日日都喺度翻學。好正，係。美味。哇！爆佢！呢個咁樣唔算太燶幾好。哇！而家佢已經夾晒嗰啲豬頸肉。豬頸肉。好啊！我夾唔燶啲，我中意燶啲。要唔要？要啊！哇！好食啊嘛！哇！出行未食過呢個人啊！佢話佢好餓啊！咁啊，火已經關到最細啦。呢個肥牛咧，黑椒味濃咗少少，一切都好。咁咪食啊！你再唔加。至於呢個五花肉咧，就比我想象中好。其實我唔係好中意食五花肉，但係呢個係唔係我唔中意嗰種味道？點會？係。哇！呢啲爐洗嗰陣會唔會唔係幾好洗？一浸咪得咯。我仲有攞埋鹽嚟怕，佢有晒味。係嘛？有晒係啊！嗰啲肉有味。唔使啊，唔使鹽啊。如果你自己喺市場買，你就要。係自己醃就要做埋醬汁各種啊，同埋都幾公道啊！佢啲唔係好多汁嘅啫，就係呢一盒啦，59蚊一斤，即係500克。呢隻就40，豬肉就40。嗱，佢唔係靠下邊好多汁咁樣嚟整重佢啊嘛。至於我就繼續食啦，試下個腸仔先。烤薯片好。佢呢個唔係爆汁波波腸嚟嘅，即係冇芝士喺裏邊啊。至於老婆咧，而家係諗去切啲薯仔啊嘛，即係咁樣擺喺度煎嘅。哦，唔係薯仔，係粟米。使唔使開大啲火啊？就咁啊，擺住喺度係㗎啦嚇。因為我哋廣東人咧就唔知啦，北方咧佢仲有食法咧，將啲餅啊，因為佢要煮食噶嘛，將個餅擺喺個爐邊嗰度，慢慢烘，嚟到最後一輪啦。咁啊，薯仔切咗片殺過嘅，係啊，你驚佢唔熟啊，太耐嘅，太耐啊嘛。哇！嗰啲肉咧話住唔食又再落一輪咧，因為真係好食啊！黐住嗰啲薯仔又再等多一輪，個女等嘅，搞到我又想再等啲添。咪等咯。不過太多位置擺唔落。最主要啲飯都食晒。係，我估冇乜所謂。等陣先啦嚇。